今日要講嘅故事叫第一次自己瞓覺。英子返幼兒園大班啦，佢可以自己換衫，仲可以寫好多字，跳繩跳到成10下，青椒同埋紅蘿蔔呢，勉勉強強都食得落嘅。至於瀨尿啦，早就唔瀨尿啦。啊，英子已經大個女啦，身邊嘅人都讚佢。有一日，英子同媽媽講：我要練習一個人瞓覺。啊，你得咩？媽媽有啲擔心，因為英子一直以嚟冇媽媽陪就瞓唔着嘅。我話得就得啦，有好朋友陪住我。英子一路講，一路輕輕咁拍下自己嘅心口。英子有好多中意嘅動物公仔，佢諗：我每日輪流攬住一個瞓，就算係夜晚去廁所都唔會驚啦。狐狸、貓仔、熊仔、兔仔同企鵝，英子將要同佢一齊瞓嘅動物公仔全部都排好晒順序，寫成咗一個表，黏咗喺房嘅牆上邊。然後佢又按照呢個順序表，將啲動物公仔一個一個咁排隊放好。就咁樣，佢真係開始每日努力咁一個人瞓覺啦。有一日夜晚，由英子間房度傳嚟咗奇怪嘅啪嗒啪嗒聲。媽媽靜雞雞咁向裏面望咗一下，英子攬住狐狸毛公仔瞓得好冧。奇怪啦，媽咪啱啱想話關返道門啫，玩具箱裏面嘅動物公仔又開始嘈咗起身啦噃。喂，唔好騎喺我身上邊啊！你咁重，唔好怪我啦。我本來排得好地地嘅，點知俾人咁樣突然間掉咗入玩具箱啊！今晚係咪輪到狐狸啊？係啊。咁聽日係邊個啊？唔知喎。吓？咁就弊啦。啲動物公仔開始急啦。你哋唔好嘈醒英子啦！被英子攬住嘅狐狸坐咗起身，細細聲咁話：英子發夢都話佢好鍾意我，好可愛呀！狐狸好得意咁話。貓貓公仔亦都講：我夠一直做英子個枕頭咯，佢話浸住我瞓好舒服噶。如果英子發惡夢見到怪物呢，出嚟一個我就打低一個。英子話同我瞓覺好安心噶。兔仔公仔話：英子成日都攞我對長耳仔做圍巾噶，佢話又軟又暖啊。企鵝公仔話：我一同英子講起藍色嘅大海啊，佢就會話：哇，我都要去啊咁噶。但係而家瞓覺嘅順序都亂晒咯，點算啊？佢哋個個都急到就嚟要喊啦。媽媽聽到啲公仔咁講，即刻就好唔好意思啦。哎呀，最衰都係我啦。原來頭先媽媽見到啲動物公仔一個個咁坐晒喺地下，覺得好奇怪，所以就一路講話：英子呢個細路啊，點解唔將佢哋放好噶？一路就將佢哋放晒玩具箱裏邊。媽媽走到嚟玩具箱前邊，同啲公仔講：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唔知道原來係咁噶。媽媽即刻同啲動物公仔道歉，但係啲動物公仔一見到媽媽就都收晒聲唔講嘢啦。原來佢可以一個人瞓覺係因為有你哋陪啊，多謝你哋啊。媽媽摸咗一下動物公仔個頭，等我嚟睇下先。今晚係狐狸，咁聽日就係貓仔啦，跟住落嚟就係熊仔、兔仔、企鵝。咁樣應該得啦。媽媽一路睇住順序表，一路將啲動物公仔重新排返好，放返喺地下。到咗第二日嘅夜晚，英子刷完牙，換好睡衫，望咗下牆上面嘅動物公仔順序表。啊，今晚同我一齊瞓嘅係貓仔啊！
佢轉頭啱啱想伸手去攞貓仔公仔，但係就好驚訝咁碌到隻眼仔大一大。咦？佢見到媽媽好認真咁坐咗喺動物公仔嘅隊伍裏面。媽媽，點解你都喺度排隊嘅？將媽媽都排埋入嚟啦。點解嘅？因為媽媽都想同英子一齊瞓啦。哇！我最鍾意媽媽噶啦。媽媽都最鍾意你啊。英子攬住媽媽，攬到實一實。媽媽隻眼裏面閃住淚花。咁今晚就輪到媽媽啦。點解嘅？明明輪到我噶噃，講嘢唔算數嘅。毛公仔貓貓好似有啲嬲咁，喐咗一下佢條貓鬚。貓咪都過嚟一齊瞓啦。聽到呢句話，貓咪當堂鬆咗一口氣。其他動物公仔嘅眼都閃起咗光，好開心咁跳咗一下。不過媽媽同英子就好似冇留意到啦。